靈兒姐，仲有半個鐘就開爐啦，隔離捧嚟咗個木有戲板，寫後太埋後禮㗎，我懷疑佢嚟睇你嘅。而家快啲出，做正成日八卦。你係對面戲班嘅木花？係啊，你哋呢班冇戲？何氏木偶戲？尋晚我哋收工夜，我聽你唱帝女花，你聽到？隔離棚聲就飄過嚟咯，你唱得好。多謝。等你一陣，你揾我。我過嚟隔離街間冰食嘅，新鮮出爐。今日下午我掉咗呢支簪，揾得好辛苦，好在你度嗰個後生仔執到俾翻我。你以後收好呢支簪。知道啦，係我哋屋企傳落嘅，阿媽留俾我。今晚我得閒，你哋演邊出戲？白蛇傳，斷橋嗰段。我嚟睇。狗仔，你見唔見到我支桃花簪？冇啊，靈兒姐，你之前咪帶住㗎？尋晚落妝嗰我擺喺梳妝台去邊？靈兒姐，我同件班長喺呢頭鬼鬼祟，好似喺度翻緊啲嘢。算啦，等陣夜晚我再揾佢。常哥，你揾我？靈兒，你過嚟，我幫你揾翻支簪，你點多謝我？我淨係想攞翻簪，你快幫手！過幾日有老闆嚟睇戲，你想做正虛範就要識做。送生，你俾我！靈姨，係我啊，宋生。落花滿天飛若光。靈姨，你喺邊度？何宋生，我哋喺戲院儲物間發現大量血跡同相關物品，8號花將成家失蹤。你講咩？初步判定嘅陳靈儀可能已經遇害，遺體被分割。何宋生，你最後一次見到陳靈姨係幾時？幾日前，廟街有人見到你成日喺醫院後門等佢，你哋係咩關係？朋友。Sir，後往血跡同儲物間嘅痕跡吻合，但班主常哥失蹤咗，出嚟冇記錄。木偶鋪個後生仔咧，佢冇不在場證據。尋晚深夜有人見佢喺西環碼頭。碼頭繼續查。靈兒，魂魄歸來，父子催退。送生，滿天飛月光。唔好過嚟，鬼啊！常哥，你點解要殺我？靈兒，我嚟揾你。 1985年秋班達法令未告破，何宋生喺同年年底嘴對外身亡，陳靈儀屍骨被碎。落花。